終極無聊系列之砌家私都要整條片，電視櫃篇。之前就收咗樓啦，咁雖然呢度都叫有基本家私，但係咧都要增加儲物空間嘅，咁我哋就要添置一啲櫃啦。租樓嘅我哋就唯有喺 IKEA 買啲櫃翻嚟啦，你哋睇下有幾多？經過呢兩條友仔嘅努力，就已經砌好咗呢啲嘢啦。有一個6桶櫃同埋床頭櫃，又有一個床頭櫃。呢個係咪儲物櫃呢？如果你知佢正確名稱，不如你留言話俾我聽。仲有一個高過我嘅牆身鏡櫃，因為呢度呢，我哋就揼唔到轉唔到牆啦，咁唯有買個櫃連埋個鏡啦。前2日就買多咗個6尺長嘅電視櫃，咁跟住啲片呢，就話俾你聽我點樣砌呢個櫃，幾分鐘就搞掂㗎啦，好快嘅。個電視櫃嚟到嘅時候呢，就係呢2包嘢啦，一個就 26K， 一個就 23K。6尺長啊！呢個拆開咗之後，呢個就係6尺長嘅電視櫃啦。就係要砌呢個。第一步將3塊直嘅板鑲咗路軌，跟住塊底板呢，就加隻腳落去，然之後喺嗰個底板度呢，就加翻頭先嗰3塊板落去。得咗，第一步就完成啦。好勤力喺度砌緊家私啊！跟住就要裝條橫梁啦，同埋裝埋塊面板嘅。裝完塊面板之後，就裝埋塊背脊嗰塊板啦。係啦，你而家見到佢得1隻腳，咁點樣企呢？而家我哋要裝埋嗰4隻腳俾佢啦。得咗。呢度又做咩呢？因為個櫃都有翻咁上下長，咁點樣 make sure 個櫃呢唔會斷落嚟呢？咁原來佢又俾咗一啲馬仔你，咁但係啲馬仔呢，好容易就拍到入去㗎啦，好方便，同埋設計都好好。係啊，呢度反轉嘅，呢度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反轉佢，跟住呢度犀利咯，30秒就砌呢個櫃桶啦。你數住佢啊，30秒呀，1、2、3，係我唔會數晒嘅，放心。最後5%。Nice。大功告成啦！而家就放咗一個好鬼大嘅電視，係好鬼大嘅，同埋一啲雜物啦。差唔多啦，去到呢度條片。係啦，當你見到我哋嘅時候，又知道呢條片去到完啦。麻煩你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埋撳鐘仔啦。咁下次有新片又會話你聽㗎啦。拜拜。